嚟到呢個破 Mark Toba 咧，其實咧呢度嘅餐廳嘅美食咧係非常之好食嘅，因為如果你唔好食，點能夠拎到呢個米芝蓮嘅水準啦？餐廳門口啊就一大片車場，之後咧就由依個門口咧就入到餐廳噶啦。呢度出名咧就食海鮮嘅，咁梗係有唔同嘅海鮮啦。最出名嘅就係食魷魚啦，幾大隻，仲有大頭蝦添，泰國特色啊！龍蝦都有喎，而我咧就嗌咗個生蠔，泰國食法，仲有冬陰功添，加多碟菜。最有名嘅就係中間嗰碟黑色墨魚啦。咁大家如果嚟到呢度食嘅話咧，其實即係食翻呢個招牌菜啦，就係嗰個黑色墨魚啦。咁就同埋要盡早就早啲嗌餸，唔好諗咁耐，因為你等都等好耐。所以大家有機會嚟咧就試下啦。記得關注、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我啊！